Hello，你好。啱啱見到你啲婚紗相好靚喎，係啊，多謝多謝。你喺邊度影啊？嗰一輯婚紗相，我哋係喺鶴咀嗰度影嘅，咁係其實都幾即係有半年，我哋係2月嘅時候影嘅。咁因為我哋嗰陣啱啱宣佈完求咗婚啦，咁我哋又想影一輯相留念，咁亦都咁啱我哋嘅朋友又好，即係一齊做一個 project 咁同埋因為我哋喺疫情拍拖嘅時候咧，我哋好中意去行山嘅，咁所以 that's why 嗰個都係我哋其中一個拍拖會去嘅地方啊。咁我哋就喺鶴咀嗰度影咗一輯相，就係咗我哋嘅第一波隆重嘅 pre-wedding 啦，係啊。但我見有啲山洞咧，會唔會危險啊？即係行入去嗰陣時會唔會危險？都 OK 㗎，因為當時我裡面係着，我記得嗰陣係赤腳行入去㗎，因為嗰度有啲石頭啊，同埋會有啲浪花濺入嚟嘅，咁所以安全起見咧，我就冇着高踭鞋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係好 casual 咁行入去就影相咁。即係入到去先換翻啫。冇換喺山洞裏面，我直情赤腳影㗎，係啊。我哋其實一路喺拍拖到一路喺求咗婚到而家，我哋有去到唔同地方去旅行啦。咁去旅行嘅時候，其實我哋有時就會一係就自己會影一啲相留念啦，一係都會揾當地嘅攝影師影嘅。咁so far 我哋都影咗幾輯相嘅。咁但係我哋嚟緊下年1月咧，就會去清邁嗰度咧，再影一輯我哋真係即係叫做總結啦。咁我哋就一輯比較大啲嘅 pre-wedding， 咁我哋就揾咗好出名嘅我哋嘅朋友陳傑幫我哋影啦，咁我哋就會去一個有少少一路去旅行一路影相嘅感覺啦。最近咧有啲媒體插翻你啲細個啲相出嚟，你好似覺唔覺得而家靚過以前好多啊？多謝大家覺得我靚過以前啦，咁都係見翻以前好有 baby fat 同埋好有以前又黑啲嘅，我讀書嘅時期其實都幾黑㗎，係啊。好似醜小鴨變天鵝啊嘛。都同埋因為大個咗學港姐嘅時候咧，開始真係注重多啲自己嘅樣啊，同埋學識化妝又化得靚啲啊，着衫又靚啲啊咁樣，咁所以見到呢個蛻變都真係其實身邊嘅朋友都會好 surprise 㗎，係。咁細個係咪真係冇人讚你靚啊？細個出世嘅時候有人講過話我鼻尖尖嘴尖尖好有我唔記得咗係有啲 auntie 咁樣講啦，你鼻尖尖嘴尖尖好精緻嘅感覺咯，係都有嘅。不過因為去到中學嘅時候就開始箍牙，咁所以就更加個輪廓又會有少少唔同嘅改變。咁對於你嚟講，算唔算係黑桃啊？呢啲黑桃呢個又唔係，即係因為係我嘅歷史嚟㗎嘛，咁所以又唔算黑桃嘅，都係我嚟嘅，因為嗰個係啊。咁將來即係擺酒嗰陣時，會唔會攞嚟播啊？播俾啲親友睇下？咦，可以考慮一下喎，等我諗下呢個環節先，係啊。咁你而家個即係結婚計劃咧，進行成點啊？去到咩階段啊？而家我哋都係即係慢慢安排階段啦。咁去到啱啱呢個禮拜都有啲進展，我哋又多咗去咗試裙褂。咁試裙褂嘅時候，就因為我哋會有中式嘅儀式啦。咁我覺得試裙褂呢個過程都幾特別，因為未試過着一啲即係裙褂呢一個 style 嘅衫啊。咁喺途中我哋都帶埋我媽咪，跟住 Arnold 都一齊去試，跟住我哋都試得好開心，係。咁你着裙褂，咁你未婚夫係佢都會着，係啊，佢都會着中式㗎，可以期待係啊。佢肯啊，因為即係好搞笑㗎嘛，如果男仔着。係咩？我覺得幾型㗎喎，OK 喎，係啊。你會想大搞定係自己親戚朋友食餐飯咁？會親戚朋友，即係唔算好大咯，但係都有即係我哋兩方嘅親戚朋友啊，咁我哋即係同事啊，唔同以前細個嘅朋友啊，都會出席咯。